我仲記得咧，喺我父母嗰一代咧，係男主外女主內嘅。然之後喺我啱啱初出社會嘅時候咧，就好興一句說話叫做男女平等，即係話一個家庭咧，男人要揾錢，女人都要揾錢，然之後一齊去 raise 一個家庭嘅。但係近呢幾年啦，你哋有冇發覺女人揾錢真係容易過男仔咗嘅？我哋唔好講遠啦，就講近啦 ，OK？ 啱啱出嚟社會做工嘅女仔啦，佢哋可以選擇做車模特兒啊、平面模特兒啊，或者係真正嘅嗰啲時裝模特兒啊，佢哋所得到嘅收入啦，都係比20歲到30歲嘅男仔多嘅。點解呢？佢哋會講，因為我哋食青春飯啊嘛，過咗30歲我哋揾唔到呢筆錢咗。但係你有冇諗過，喺30歲之前你哋揾到呢一筆錢啊，足夠你哋到30歲嘅時候開自己嘅一間經紀公司，呢啲美業嘅公司。你哋有冇諗過？而呢10年啦，啱啱出嚟做工嘅男仔啦，係揾唔到呢一筆錢嘅。我知道嗰啲屬於大流量嘅大主播啊，或者係大嘅網紅啊，都係男仔。但係你哋有冇諗過啦？中間嘅支柱啦，全部係女嚟嘅。即係話男仔一係你好紅，一係你就賤過地底泥。直播行業或者係任何流量嘅行業啦，都係女仔揾錢過男仔嘅。有鑑於此，新年就有句說話想講啦。我想揾條女嚟嫁。嗱，聽好啦，係嫁，因為我識照顧人哋嘅老豆老母啦，我識照顧細路仔啦，我識家頭細務啦，我識煮飯洗衫啦。然之後除咗唔可以10月懷胎之外啦，應該係以前嘅女人所做嘅嘢，我都應該識做咗噶啦。所以有冇人去娶我啊？